一起身就望到奧脫福，真係好幸福。92 room 顧名思義係92班底，其實我都唔知有啲咩人喺裏面，因為年資尚淺，我嗰個年代係 Ashley Young 同埋卡嘉華。92 room 嘅空間係比99 room 大嘅，牆上面都係有啲92班底嘅資料啦，或者係簽名嘅波衫。我補咗啦，原來92班底我識嘅有傑斯啦、碧咸啦同埋史高斯。92 room 嘅洗手間係比99 room 嘅大嘅，但係噩夢啊，又係頭頂式花灑。92 room 就多咗個浴缸，又係躲於衣櫃裏嘅波衫。刷緊牙都可以見到奧脫福啊！瞓喺床上面嘅視覺。房間嘅空間真係好大，嗰時我睇緊 live 啊！奧脫福的日與夜。今次92 room 呢，我哋有食到早餐同埋晚餐嘅。餐廳裏面有好多球員嘅畫，好得意咯，全部都畫得好似。餐廳裏面都係見到奧脫福嘅，真係超幸福。呢個係早餐嘅 menu。講真，啲嘢真係幾好食。想講下呢 Hotel Football 嗰個停車場啊，係過咗對面馬路之後呢，係 Premier Inn 呢隔離啊，真係隔離啊，但係唔好入咗 Premier Inn 啊。本身有4個鐘免費嘅停車場嘅，不過你拍錯咗去 Premier Inn 裏面啊。希望大家唔好拍錯啊！呢度先係 Hotel Football 嘅卡帕啊。再見啦，奧脫福，我會返嚟㗎。